嗱，就係呢個啦，深井燒鵝，你要睇下邊呢個細字，每點一個特價，需配搭一個原價菜，係啦。茶樓價格競爭巨大，仲係疫情價，同埋咧10幾蚊咁多牛腩，你仲想點啊？係嘛？12蚊啊？係啊，你仲想點啊？各位觀眾大家好啊！我而家所在個位置咧就係陳家祠啊。咁我今晚咧就會同佢老婆過去西門口嗰邊食飯嘅。我喺地鐵站出嚟行過去。咁仲埋咧，我身後呢個樓盤啊，力信西關好似係叫啊。喺我頻道啱開始嘅時候咧，就見佢起啊，起到依家終於起好開售啦。咁啊，佢係位於中山七路同埋康王路交界嘅。咁啊，1號線地鐵同埋8號線地鐵嘅交換，非常非常之好嘅地頭。咁啊，唔知賣幾錢啦，睇怕都唔平啦。而家呢個時間咧4點3咋，因為條路咧已經塞成咁啊！嗰啲巴士啊、電單車啊，跟住咧今日落咗幾場雨啊！今朝早我係去直播嘅，直播嘅時候咧，嗰啲雨咧亦都係斷斷續續落個不停。時至今日到而家呢個時間啦，終於停雨啊！咁喺呢度行入去咧，隆慶社區可以去到盧迪街嘅。不過今日我哋唔係去呢度。喺食晚飯之前咧，我會先帶大家去惠吉西裏邊行下嘅。我亦都會喺嗰度等老婆過嚟同我會合。咁之前咧，無論喺直播又或者係留言區裏邊咧，亦都有觀眾問我，究竟而家廣州仲有冇嗰啲旅遊巴咧，即係俾錢，然之後50蚊，然之後咧可以遊遍廣州嘅咧？其實咧喺度回應下大家，嗰個巴士線路咧已經執鬼咗笠㗎啦。以前好似係50蚊一位嘅，跟住75蚊就2日嘅。咁1日之內你隨上隨落嗰種咧，咁但係而家已經冇咗啦。咁啊以前咧就喺陳家祠嗰度上車嘅。咁啊，如果真係要代替嘅話，可能坐107路電車啦，行勻成條中山路咯。咁啊，最終會去到珠江新城嘅。咁話說西門口同埋陳家祠咧都係廣州地鐵1號線啊。咁啊，最老嗰條線啦，叫做1號線。咁啊，我哋而家去緊嗰個地方咧，就比較接近西門口地鐵站嘅。咁啊，至於陳家祠咧，仲會有8號線交換添，非常方便嘅。如果嚟到廣州遊玩咧，其實1號線周邊咧都已經會有好多選擇㗎啦。如果喺西門口再往東去嘅話咧，就已經係北京路嗰個方向㗎啦。咁啊，所有旅遊景點喺齊嗰度。嚟到呢個時間咧，好多同學仔啊放學時候啦，但係咧又開始落起雨啦。咁啊，繼續行啦，再往前行，下一個路口咧就會到光復路嘅路口啦。如果光復路一直行，係可以去到西關嗰個方向嘅。不過當然需要一啲時間啦嚇。往右轉就可以去到上九路嗰個方向㗎啦。咁啊，唔建議大家行咯，嗬。正如我剛才所講，如果轉右就過去上九路嘛，咁如果轉左咧就可以去得到西華路嗰個方向嘅。個西華路多嘢食啊！大家一直有留意我影片嘅觀眾應該都知道啦。喺我哋面前咧就係西門口廣場，咁啊呢度都係好多嘢食嘅，嗱有咖啡店啦嚇，又有奶茶店啦。往前行少少咧，仲有幾間茶餐廳嘅。咁啊，至於繼續再往前行咧，就係我其中一間比較喜歡飲茶食飯嘅地方啦，就係回民飯店。不過今日咧，我哋唔去回民飯店啦。我同我老婆應該會去一間叫樂圖軒嘅地方飲茶嘅5節茶樓啊。咁啊，唔知而家變成點咧？大概喺疫情嗰陣咧，同我老婆曾經去過一次嘅，出品都幾好啊。即係你係值得上呢個價錢咯，嗬。
終於咧，我哋係嚟到西門口地鐵站啦。佢有兩個口嘅。咁第一個咧就係呢個D 出口。咁如果想好似我哋今日咁去行惠吉西嘅咧，就喺前邊嗰個站口出站嘅。咁呢個路口咧就更接近光塔路嘅。個光塔路又有好多好嘢食嘅。至於喺呢度一直往前行咧，就可以去到光孝寺，咁亦都係廣州其中一間非常之大、非常之悠久歷史嘅寺廟啦。咁至於你喺地鐵站一路出咗嚟之後咧，嚟到呢度，亦都會見到我哋呢一輩人啦對電腦有少少認識嘅人，亦都知道中綠電腦城。咁佢而家咧仲係有電腦嘅嗰啲砌機嗰啲顯卡CPU 賣嘅，咁就喺呢度啦。咁當然啦，同崗頂一樣啊，都係式微咗好耐嘅啦。咁還好啦，仲有生意，因為有時候咧嗰啲打印機配件啊，或者手提電話配件啊，咁都係仲有生意做嘅，未至於到話消失了咯。就喺呢度嘅。以前咧嚟呢度就會買老翻嘅，係啊，嗰陣冇咁多正版遊戲買，而且價格都係好昂貴啊嘛。而家裝修到好靚喎，我記得佢應該係我頻道開始之後咧就開始裝修咧，而家整到幾靚。咁講明啲生意應該幾好。然後呢就過來嗱，終於咧我哋嚟到呢個中山六路呢個位置啦。咁繼續往前行咧，就係我哋今日要去嘅惠吉西個入口啦。快行啦！咁嚟到呢度咧，就已經開始見到好多騎樓噶啦。咁騎樓底咧就好多呢啲小物件賣啦，有茶葉啦。再往前咧，仲有啲好細嘅電器家電啊、風扇啊、煲水嗰啲煲啊咁嘅。咁啊，同埋咧，亦都係大名鼎鼎嘅陶街嘅所在地，就喺前面呢個口往左轉就到啦將軍東。咁好多中意玩音響啊、各種嗰啲發燒友咧，喺呢度都可以揾到佢哋嘅摯愛嘅。只不過我並不太懂，咁所以就好少會嚟得到咯。至於我哋今晚要飲茶食飯嘅地方咧，其實就喺呢個位置，樂陶軒。喺我哋飲茶嗰度咧，再往前行少少就已經到惠吉西嘅啦。我哋快行嘅。再往前行少少咧，就已經到惠吉西嘅啦。咁惠吉咧係分東西嘅，其實兩個地方咧係互通，好方便嘅啫。你喺邊個口入去都得嘅。咁然之後咧喺對面咧就係以前嘅惠愛餐廳啦。如果喜歡食全熟雞嘅觀眾咧，呢度一定可以滿足得到你。幾乎可以講係我哋食過全熟雞裏邊咧做得都數一數二啦嚇。至於越嚟越接近惠吉西呢度咧，就見到好多呢啲賣手提電話零配件啦，賣呢啲空調遙控啦，前邊啊賣波鞋啦，咁咧就講明你已經嚟到惠吉西。咁惠吉西究竟係咩咧？其實就係舊南海縣嘅所在地啦。舊南海縣又係咩咧？話說廣州以前咧其實叫番禺噶嘛。咁咧呢度咧就係可以理解為係佢嘅當時嘅政府所在地啦嚇。咁喺呢度咧可以揾得到好多呢一種民國風嘅洋房嘅，而且咧喺呢條路一直翻出去咧，仲可以去到光孝寺嘅，同埋咧六榕寺都可以去得到，就喺呢度一直往前行到。非常之近，而且呢度嗰啲民國風嘅建築物咧，佢係有政府協助去幫佢修整過嘅。譬如好似面前呢啲咁整到好企理嘅，裏邊係有人住，有部分咧亦都攞咗出嚟做一啲比較新派少少嘅鋪頭啦。譬如好似面前呢啲咁，但係知佢係做咩咧？做咩生意咧？我就真係唔知。可能呢個係啱啱裝修好㗎，係飲咖啡嘅，咁但係咁樣關住門。有冇生意啊？除此之外咧，面前呢一棟建築物啊，就係以前大公報嘅臨時報社，就喺呢度啦。咁時至今日可能變咗博物館，因為成日有人住咧，似係博物館咯。惠吉西二坊喺呢度咧，仲見到當時中山六路嗰啲情景啊，譬如話呢個中山六路騎樓街情景，嗰啲人咧仲喺度踩單車。
咁啊，再嚟啊，再往前行少少咧，就可以見到鹿茸寺啦、鹿茸塔啦，或者叫做乜一個清末時期喎，真係勁！呢個鹿茸花塔與嗰度睇唔到，應該係光孝塔吧，我估周邊。至於60年代、50年代惠吉西咧、惠吉東咧就係咁樣啦，係嘛？係可以隱約睇得到咧鹿茸寺嘅。哦，原來大公報咁早創立㗎，1902年啊，光緒年間嘅，仲要係。咁喺呢度除咗一啲舊嘅事物咧，其實好多嘢都仲係保留到嘅，譬如話面前呢個咁啊剪頭髮啊，嗰記喺裏邊啊洗翻個靚頭啦。咁至於隔離咧，又係一啲好新派嘅鋪頭喎，甚至乎呢間係做咩生意我都睇唔出咯。咁我喺頻道啊或者直播咧，亦都曾經嚟過呢度好多次，我都曾經提及過啦。我當時咧有個初中同學就喺呢度住嘅，咁然之後咧我都已經唔記得咗佢住邊間屋啦。但係同當時比，依家咧條路就企理咗好多，整潔咗好多。當時咧仲係青石磚嘅，咁而家變成呢種平地啦嚇。咁但係我覺得用翻青石磚會好啲咯。不過已經翻唔到轉頭啦。咁啊點好啦，點都好啦，保留到係好事嚟嘅。嗱，仲有呢啲茶座啦。又或者前邊咧一啲西餐廳啦，甚至列乎呢邊咧，亦都係咖啡店嚟嘅。咁啊，仲有咩？仲有飲酒都有喎呢度。呢度仲有竹蔗馬蹄水，但係咧我永遠都見唔到個老細開門嘅。據說喺門口咧嗰個牌坊嗰度咧，咪有個食腸粉嘅。據說係同一個老細嚟，因為點解咧？佢哋都係叫葉記，而且呢度勁啊，佢係寫住甜湯，佢唔係寫糖水嘅。繼續往前行，向右轉就可以去翻到惠吉東㗎啦。咁我哋過去惠吉東行下嗱，正如先頭所講啊，睇下上邊嗰啲建築物幾古舊，屬於一啲咧真係清末民初嘅建築物咯。但係呢度睇怕冇人住喎。哇！呢間勁喎，坐到滿喎，點解咁熱鬧嘅咧？其實我係好樂於見到呢一種嘅，喺居民樓下邊有啲年輕人嘅玩意喺度飲下奶茶、飲下咖啡，唔係一件壞事嚟嘅，我覺得。咁熱鬧咁墟冚喎，要排隊咁嘅喎。咁喺呢幅牆上邊咧，仲寫咗好多附近街道嘅名啊，譬如話鹿茸街水井啦，有月台井啦、狗眼井啦，咪玉龍泉。真係唔好意思，我真係唔知喺邊嚇。反而呢個我就知啦，福全街就喺附近嘅啫，行過去都唔係太遠嘅。至於呢度咧，亦都講述咗當時點解叫惠吉東、惠吉西喎。原來係20世紀20、30年代海外華僑所建嘅，大多數都係3層嘅建築物嚟嘅，咁好有嶺南特色。咁啊，正因如此咧，就可以解釋得到啊，點解會呢度附近明明係舊南海縣，但係反而又會有咁多民國風嘅建築物。一來嗰陣好難保留到依家噶嘛，咁民國嘅建築物保留得到落嚟咧就並不難嘅，大多數都係華僑起嘅屋嚟嘅。嗱，行咗冇2步咧，我哋就翻嚟惠吉東啦嚇。咁咧喺呢度轉過去咧，係可以去到鹿茸寺嘅。咁啊，一直往前行咧，就翻去中山六路嘅兩條路並。惠吉東同惠吉西兩條路咧，並唔係話相差得太遠嘅啫。咁同樣啊，呢度咧亦都係會有好多面前一種建築物㗎啦，都係好民國風嘅。不過當然啦，有部分咧就已經應該唔係叫部分，應該全部咧都已經翻新過嘅，連嗰啲冷氣機咧都笠住個套嘅。咁同樣地咧，呢度亦都係會有好多嗰啲好新派嘅餐廳嘅。咩咖啡店啊、奶茶鋪啊、西餐店啊，各種都有。譬如面前呢個咁啦嚇，但係呢啲鋪頭咧，你永遠都唔知道佢裏邊係飲乜嘢。哦，呢度仲有個老細喺度彈吉他添喎。哎呦，哎呦，哎呦！原來呢隻貓咪咧係屬於呢間咁有特色，我一直都想試嘅咖啡店嚟嘅。你睇，佢仲走埋上嚟呢度添。佢看住佢間鋪頭。哦，佢好 enjoy 咁喎，你睇下，佢仲有塊牌喎，呢度寫住有個電話號碼喎，摸下個頭，幾肥喎呢隻貓，
之後咧，當你行完惠吉東、惠吉西之後咧，行翻去中山六路52號，亦都係會有一間非常有特色嘅，我願意稱之為博物館啦嚇，係我其中一個觀眾曾經住過嘅地方嘅，我亦都上過喺直播嘅時候。咁嗰度係可以睇到好多古舊嘅事物啦、舊嘅照片啦。有時候咧仲會有展覽添嘅，有茶飲嘅。喂，如果咁啱翻到嚟，可以上去睇睇啊！正如先頭所講咧，我哋唔係話呢度係好近公園前地鐵站嘅，唔知大家見唔見到前邊嗰度白色嘅建築物咧，俾啱啱個巴士遮住咗啊！嗰度就已經係公園前地鐵站，喺呢度行過去5分鐘左右啦。好啦，喺呢個時候咧，我又要去會合老婆，去飲下午茶，特價5折下午茶。好啦，經過不遠咧，我哋終於嚟到今晚食飯嘅地方啦。樂圖軒位於呢個珠海特區大酒店嘅。哇！我哋琴日先去完珠海喎。咁佢呢個時段咧，好似係4點8折嘅，過嚟呢度睇睇啊！嗱，我哋咧最中意嚟呢啲地方食晚飯嘅啦。第一，佢有菜式，深井燒鵝特價28蚊，燒鴨都抵啦，大佬啊！你唔好理佢係點啦，係咪先？咁啊，試下豉油黃鵝腸啊，28可以考慮，甚至你係送飯。茄子紫蘇炒豆角又得，豉油雞啊，葱香豉油雞43蚊半隻嘅。咁啊，重點就嚟啦，就係呢個點心下午茶，由晏晝2點鐘到夜晚9點，4點8折啊，厲害吧？仲有乜嘢啊？陳皮果香牛肉球啊，賣到啲乜3個8銀紙2件啊！呢啲咧全部都係疫情價嚟嘅。蝦餃啊，5蚊8毫有3粒。由於我哋嚟嘅時段咧非常之好，所以咧係有位嘅，揀前邊啦。嗱，呢度有個靚仔坐住喎，揀個第二個。咁嗱，識食嘅食客咧，全部就坐晒窗口位啦。咁我哋應該前邊仲有一個嘅，就前邊啦。嗱，好啦，又嚟到眼花撩亂讀餐牌時間，樂圖軒。咁我記得咧，佢哋喺13中隔離係有分店嘅，超級爆棚嗰種嘅。咁啊，再嚟講下價格先。最平小點7蚊，最貴精點25蚊，呢個係未打折嘅價錢嘅。咁啊，再落嚟呢度咧，就係呢個房間價嚟㗎，係呢個我哋坐緊係大廳，點心下午茶就同門口水牌寫嘅一樣啦，4點8折。咁至於上邊呢個咧，我再細睇過啦，係咁嘅，7點到10點半係早茶時段嘅。咁啊，但係早茶時段都不得了啊，5蚊8毫3粒蝦餃喎，3蚊8毫2粒牛肉球喎，真係得人驚啊！仲平過喺番禺嗰啲，仲平過番禺咯。咁但係有個問題咧，因為我哋見唔到呢啲咁嘅，就係當睇唔到啦。咁我哋係會咁嘅，我哋會叫一個黑燒牛仔骨飯，呢個應該係當點心嚟嘅。咁佢係收精點25蚊，咁啊當半價啦，唔好4點8折，12個半咯。呢個蒸飯嚇。咁另外咧就呢度要咗個鳳爪，亦都係精點，亦都係最貴㗎啦，又係打完折啊12個半啦。個馬拉糕特點20蚊，打埋折即係10蚊雞咯。個價錢係實在經濟實惠啦。咁啊當然啦，仲有好多其他點心都會有揀得到嘅，譬如話面前呢啲啦。咁至於馬拉糕，我想食馬拉糕。咁至於燒鵝咧，原來佢嘅玩法係咁嘅，嗱就係呢個啦。深井燒鵝要睇下邊呢個細節，每點一個特價，需配搭一個原價菜，係啦。小食點心海鮮，咁換言之嗱，我哋嘗試下咁理解啊嚇。我點咗一個燒鵝，然之後咧有一嚟點心最貴嘅變翻原價，即係俾多12蚊5毫咁咯。我係咁理解啊嚇，係啦。咁其實咧，我哋可以叫翻其他啲嘢食嘅，譬如話呢啲咩懷舊果汁豬扒咁。但係有個問題係，喂食太多又好似唔係咁好噃嚇。咁啊，所以咧我哋就問下，等陣落單嘅時候問下部長姐姐，係啦。如果佢係有，咪考慮下咯。如果佢話哎呀冇嘅，咁就唔要燒鵝，要多一款點心，似乎更好。叫個牛腩麵、雲吞麵嗰啲，啲人士點好啊？唔係。係咪特點啊？好啦，第一個送上嚟咧就係煎餃啦。咁啊打完折之後咧就10蚊不到嘅啫，就係咁樣樣啦。都係
蚊都唔使。茶樓價格競爭巨大，競爭激烈，仲係疫情價。等我睇下，仲係疫情㗎。佢個皮比想象中好嘅嚇，比想象中好。脆唔脆啊？哦，即係煎得好脆啊！裏邊韭菜啦、肉啦，好唔好食啊？煎餃，試下咧。煎餃咧就唔用鍋貼嘅，佢呢個咧係四面都煎過嘅。鍋貼咧就淨係一面嘅啫。咁但係咧鍋貼通常會好難做得到咁大粒、咁大隻嘅。咁裏邊有韭菜啊。你自己整。梗係啦。點解我哋咁中意出到嚟食煎餃就咁搞屋企咧？好難整得到啊！餃子嘅易去買啦，但係煎餃有時候自己包喎。你講，我講係買現成嗰啲餃子翻俾自己煎。自己整啊！哦，咁煎餃裏邊咧係有沙葛嘅，韭菜啊不在話下啦。因為韭菜嘅比例唔算太高，但係用咗沙葛嚟搭夠翻咯。係，其實我就中意食韭菜多啲嘅。咁啊有時有沙葛清下熱都好嘅。雖然係煎過嚇，睇見呢張紙好似好多油，但係食落咧又唔會話好油膩嗰種。我係講呢度多油啫，但係食落又唔多油。多油嘅係啊，就係呢個多油啫。未停晒一煎好攞陣。係，又唔會食落去裏邊都唔覺得好油膩，幾好。由於煎餃打包帶走煎翻唔好食咧，梗係食埋佢咧。表面係有油嘅，但係至少裏邊咧唔會話有嗰啲油一咬落爆出嚟嗰種感覺就唔會嘅，爆出嚟咧係汁，同埋個皮咧都夠薄嘅喎，真係10蚊雞4隻喎，幾好，真係。接落嚟咧，所有點心亦都送晒上嚟啦。呢一個係最貴嘅，折後12蚊5毫。蒸鳳爪呢個咧，亦都係最貴嘅12蚊5毫。啫煲牛腩，我就當牛腩豬腸粉河粉啦嚇。咁然之後馬拉糕咧就同啱先嗰個煎餃嘅價錢係一樣嘅，就10蚊不到。咁一餐計埋茶位，茶位你可以坐5蚊嗰啲啊。係啊，我哋坐咗個貴少少啊，坐咗個功夫茶位，不過都冇乜所謂啦。不過牛腩好食喎。佢個粉係係我平時成日講嗰種嘅嚇，講真嘅，呢個第一個先。咁但係個牛腩嗰啲汁咧就調得幾好，呢個就俾翻個拉佢。老婆猛咁喺度講話，如果喺街邊食個呢個煲仔粉冇可能嘅。如果佢嗰啲好貴嗰啲28都夠膽收你嘅。嗱，我講最貴啊嚇。你喺番禺都仲揾到呢係種價錢。鳳爪仲可以揾到咁嘅價錢嘅。番禺一啲大石啊、老城區啊，冇環境離地站好遠，停車就更難啦。因為我哋去過一次嘅。又冇話俾個功夫嗱，嗰陣去嗰個大石隔離嗰個咧，哇！嗰陣停車停到我啊，停到想走啊！你知唔知啊？繼續食個粉又幾好喎。雖然佢哋用咗呢種粉，但係咧嗰個湯汁啊，即係願意稱之為湯汁啊，又補夠飯。不過呢個唔算啫煲啊嚇，都係牛腩河粉啦、牛腩豬腸粉啦，同埋咧10幾蚊咁多牛腩，你仲想點啊？係嘛？12蚊。係啊，你仲想點啊？我問你。有追過㗎，窿嘅。都有窿嘅咩？煎過追過。哦，都係喎，少少啦，嗱，少少啦。你睇到個粉有窿。係啲粉有窿邊嘅。食啲牛腩先。食啲牛腩啦。邊又冇追。咁啊，裏邊咧仲有塊葉嘅喎，呢啲係配料之一嚟嘅。接落嚟咧就到鳳爪啦，咁啊老婆食咗一半㗎啦，咁啊呢度剩低一半咧都仲有3隻嘅喎，咁下邊有少量花生正常，亦都係達到我嘅要求咧，就係唔好一汪油就得㗎啦嚇。好唔好食啊個鳳爪？炸得會唔會話有時候過火又唔好唔炸得唔透，仲食到雞腳味咁啊唔得嘅。佢醬汁嘅味咧調教得唔算話好濃，有少量辣味。因為咧啱先我食過個牛腩粉啊，咁所以咧牛腩粉裏邊都有少量辣味，所以咧呢個就唔算話好強烈，但係炸得都算幾透啊，但係又未知道話一搭起身散出嚟嗰種啦。12蚊你真係想點啊？咁至於你話係咪食過最好嘅，咁都係嗰句嘅12蚊5毫，你想點咧？係嘛？完全對得起呢個價錢，完全對得起呢個地頭咁近地鐵站。點心咧就食咗一半啦，咁啊講下味道先。我最滿意咧，反而真係呢個牛腩粉，
無論價錢啦，到佢哋用一啲比較好嘅技巧嚟掩蓋咗啲粉嘅問題啦，各種都係咁鬼多牛腩添。咁啊再嚟咧，有觀眾就話應該變咗粉，唔係話食飯嘅咩？係啊，嚟呢度飲茶咧，一定要注意一樣嘢咧，就係一定要睇清楚呢啲細節。即係你話佢係咪裝你咧？其實冇嘅。咁大佬啊，12蚊裝你做咩？有好多咧個時段都冇出貨嘅，係啦。譬如話拉腸粉咁啊，過咗5點就冇㗎啦，咁啊要注意咯，係啊。接落嚟就到最後嘅馬拉糕啦，咁啊都係正常馬拉糕㗎啦，同佢市場買嗰啲差唔多嘅啫嚇。咁但係人哋煮埋俾你，煮完食埋俾你食，咁啊又服侍你，咁啊咁啦。好啦，我哋啊食飽飽啦，最終埋單咧就幾錢話？47蚊啊！57蚊嚇，57蚊喺個茶位睇上去貌似貴少少，7蚊一位嘅啫。如果你想再慳皮啲，可以去坐喺非功夫茶位嗰度，好似5蚊啊圍到，定唔知4蚊我唔記得啦。不過嗰啲都唔重要啦，係嘛？嗰啲點心咧12蚊嗰個豬腸粉嗰個鳳爪都係即係經濟實惠，無出其右。咁啊同埋咧，我都見到隔離有啲食客㗎，佢哋係會有叫一個正價菜一個特價菜，係有叫燒鵝嘅。咁啊講明咧係有特價嘅。咁啊只不過我哋食得太飽冇叫到嘅啫。係啊，而家呢個時間啱啱夠6點。咁咧以往啊，我哋星期5出到嚟咧，都去市場買下餸，都會做一樣嘢就係買定聽日嘅早餐嘅。依家咧，我哋喺前邊一個餅鋪買早餐，仲有呢個南北餃子係好好嘅喎，係啊，好出名嘅。佢哋上到2樓先。不過排隊排到你驚。不過咧排隊就非常之咁多人嘅，22蚊一斤。哇，麻麻啲喎。嗱，我哋咧就諗住嚟呢個百歲西點，就買啲蛋糕啊，嗰啲蝴蝶酥啊，聽朝早餐啊嘛，好食啊嘛。咁但係咧排隊排到咁樣嘅，即係我知佢哋平時都係排隊係好多人㗎啦，但係都未至於疫情嗰陣，梗係唔係哦係。而家落班時間，個個都好似我哋咁，喺度排隊買西餅聽朝早餐啦，唔等啦，走啦，你睇下幾厲害啊！咁啊，我哋行下行過去往北京路方向，帶大家行下睇下中山六路底嗰啲騎樓底，係啦，個老婆講得啱，其實咧就係消化下嘅啫。如果要翻屋企呢度，而家又有巴士又有地鐵，係嘛？行下街嘅啫，純粹。咁呢度咧就係西門口地鐵站其中一個入口啦。呢度咧係要步行落去嘅，我哋繼續往前行，咁啊行翻過去朝天路嗰個方向嘅。我所講嗰個魚蛋粉咧就係呢度啦，明興上邊咩有個窿啊？哦，係喎，你老婆發現呢個喎，上邊有個窿嘅喎，真係得意喎。佢應該係整嗰啲燈㗎。咁啊，仲有好多成衣賣啦嚇，咁啊呢啲就不一一細講啦。哦，仲有呢個新開喎，又係賣呢啲藤製品啊，仲有線添喎，12蚊一把，係啊，呢個係12蚊一把，幾得意啊！蒲線又同以前我哋用嗰啲葵線唔同喎，嚇，涼唔涼啲啊？有陣草香味。哦，有草香味，買把啦。打蚊好啊！呢啲。嗱，終於咧，我哋嚟到惠愛街門口啦。咁啊，而家仲有飯食嘅，點心就冇噶啦。朝頭早好似仲有飲茶㗎。哦，係喎，嗱呢度啊，恢復早茶堂食喎，4月23號啊，得啊，下次可以試試。仲有好多餸菜外賣走嘅，仲有包喎，買唔買咧？咁啊高朋滿座都好多人啊喺裏邊食嘢喎，呢個鐘數餐包特價，我仲以為早餐包添嚇，或者買啲麵包片啦嚇。好，咁我哋繼續行啦。通常咧喺呢度你係可以揾到好多類似呢種小商品嘅，實在太多啦。
譬如話水鞋，我啱先見到啦，29蚊一對，又或者呢啲舊錶鋪啦，賣雞毛掃啊、衣架啊，好多都有呢度咧，即係租金可能比較平吧。咁啊，而且咧又好近淘街啊，咁啊特別多呢啲小商品啦。我哋繼續行，再行多幾分鐘咧，就已經到北京路地鐵站。咁啊，再行多幾分鐘咧，就到公園前地鐵站噶啦。因為我哋咧就喺嗰度坐地鐵翻。